讚美你，你就係嗰位嘅常常帶領引導我哋嘅神。喺我哋嘅人生嘅路上，縱然遇到好多崎嶇嘅路，但係你不離不棄嚟到保守我哋。你又為我哋賜下咗你自己嘅話語嚟到引導我哋。當我哋願意嚟到跟隨你嘅時候，我就睇到有曙光有出路。我哋感謝讚美你，祈禱奉主耶穌基督嘅名字祈求，阿門。咁今日咧係馬拉松啊，咁咧就發覺有啲弟兄姊妹都係交通擠塞過橋都過咗成個鐘先可以嚟嚇，但係感謝神咧，佢哋都可以平安嘅到達喎。咁琴晚咧我都有一個經歷嚇，即係都幾危險下嘅，就係咧係傍晚6點零鐘嘅時候咧就翻屋企啦。咁去到呢個過咗呢個荷蘭隧道咧就上咗一條嘅高速公路啦，係嘛？咁本來都係天晴相當好行嘅，點知行下突然間哇傾盆大雨6點零鐘，我唔知大家呢度紐約都應該有突然間落一場大雨經歷咗10零分鐘咁樣嘅，咁嗰啲車咧就開得好慢啦。哇！我即刻咧差唔多咧落雨嘅時候睇唔見前面架車嘅因為咧就相當嘅狼狽嗰個時候後邊嘅車咧我就睇得見，所以咧就開慢啲啦，唯有係咁一部咧緊嘅慢駛，咁旁邊有啲積雨或者啲水喎，積水喺度，所以咧有時咧又要小心旁邊嗰條路又小心隔離嘅車，總之前後左右都要睇住咁咧就避免咧嚟到撞車咁都感謝神保守咧嚟到係經歷過10零分鐘之後天就放晴啦，去到嗰度啫行嗰條路就好行好多啦。人生咧有時你都會發覺突然啦晴天霹靂整一個咧係風暴臨到我哋都會有喎，唔知你曾經嘅過往經歷過咩風暴呢？但我又記起聖經所提到一樣一件嘅事情係非常嘅感恩，就係呢：有主在船中。記唔記得嗰啲門徒喺嗰個橫風橫雨嘅有大風大浪嘅嗰個船嗰度大家都即係驚到咩鼻哥窿都冇肉咁樣係嘛？但係呢，主喺船中嘅時候就保守我哋經歷過，盼望我哋嘅信仰呢，可以呢嚟到知道。主睇住我哋主睇住我哋，咁我哋咧能夠可以咧係經歷過前面所面對嘅各樣嘅風暴。咁今日咧同大家講一個題目咧，就係屬靈成長4部曲，好似唱歌咁樣就我覺得呢段嘅經文咧就係非常好嘅，我都係曾經都講過嘅。但係咧呢段經文咧就係已經係有好多嘅點喺度噶啦，所以咧都唔需要額外去製造啲咩點。就按住聖經1點2點咁樣嚟到講咧，大家容易跟，容易明白。希望咁咧呢卷嘅呢個嘅題目咧係出自於喺呢個猶大書1章20到21節頭先我哋都讀過啦。咁猶大書好短嘅啫，得1章所以咧大家翻去再重溫都得嘅讀多2次咁可以咧係更加嘅深入嘅嚟到去了解嘅咁首先講一講咧呢個猶大書嘅作者係乜嘢係邊位咁猶大書嘅作者顧名思義，你喺第1節1章第1節嗰度咧，你就會知道就係猶大咁猶大係何許人也咧？你一聽到猶大，如果你唔睇呢卷書卷咧，你一聽到猶大嘅話猶大咁可能你會誤會咗會唔會係嗰個賣耶穌嗰個猶大咁應該就唔會啦，係嘛？因為點會賣耶穌嘅猶大會會要寫出呢啲嘅神嘅説話咧，係嘛？咁猶大當時都好我哋叫 popular， 即係意思咧都好多人叫猶大嘅，即係好似而家你都可能叫大衛你周街嗌一聲大衛咁，可能好多人認你都唔定係嘛？猶大當時都係一個好普通嘅名，好多人叫猶大。但係呢個猶大就唔同嘅，呢個猶大咧原來就係耶穌喺地上嘅兄弟嚟嘅喎。因為第1章第1節嗰時候講到咧，佢係雅各嘅兄弟。咁雅各又係邊個雅各又係喺耶穌喺地上嘅兄弟嚟嘅喎。咁咧所以咧就係有呢個嘅有一種咁樣嘅關係喺度嘅。咁猶大咧喺耶穌未復活之先咧，佢嘅態度對耶穌個態度係點佢係唔相信耶穌嘅喎，係嘛？30年來咁跟住耶穌出入睇住你大，你係神。即係佢咧喺佢心裏邊咧，佢從來都冇咁樣嚟到以為喎，係嘛？咁所以咧就佢係唔相信耶穌就係嗰位嘅又真又活嘅神嚟嘅。咁所以甚至咧有時咧就會點講同埋佢啲家人咧嚟到去譏笑耶穌，
喺約翰福音有一段記載咁話，即係耶穌咧因為傳道嘅緣故咧，連飯都唔記得食，咁佢哋就話，即係佢哋就係咁樣嚟到話，你乜飯都唔食㗎，有冇搞錯？即係意思咁嘅意思嘅。不過我相信咧，佢哋都係出於好意嘅，係嘛？即係你諗到，如果你見到你屋企人日忙夜忙咁廢寢忘餐咁樣，個身體又即係越嚟越唔好差，咁你都可能會問候一句，喂，唔使咁唔使咁搏係嘛？你記得食飯啦，咁可能係關心都唔定嚇。咁總之咧，佢就係喺耶穌未復活之前咧，佢就唔信嘅。咁但係耶穌復活咗之後，個態度真係180度個改變喎。因為佢冇辦法可以否定耶穌從死裏面復活呢件事。佢見到耶穌，哇，生勾勾又嚟過喎，係嘛？佢明明見到佢喺十字架上被釘噶嘛，係嘛？埋葬咗噶嘛，石頭擁住噶嘛，即係呢啲咧就冇辦法去否認嘅。點耶穌咧喺佢哋當中嚟到顯現喎，所以咧猶大都係其中一個見證人喎。佢見到耶穌復活喎，冇辦法嚟到否定。如果耶穌唔係神嘅話，點可以從死裏面復活？點可以嚟到係生勾勾咁樣活喺佢面前咧？所以從嗰日開始，呢個嘅猶大咧，耶穌喺地上嘅兄弟咧，就開始嚟到學習認識跟隨耶穌。後來仲成為教會嘅領袖咁咧。但係咧，當你嚟到去睇一睇當時教會嘅個發展嘅時候咧，佢就睇到好多問題，睇到呢個好多嘅異端嘅流行好多假先知、假學說好多嘅嘢咧嚟到係令到當時嘅信徒都好受迷惑。咁所以咧，佢就寫咗猶大書啦。猶大書嚟到叫做辨別真道即係講咩係真咩係假。咁佢嚟到去鼓勵勸勉基督徒咧嚟到去好啲嘅嚟到去認識神、認識聖經係嘛。咁呢個就係當時一啲嘅背景啦。好簡單，我哋睇到即係幾節嘅經文即係20同埋21節。但係呢度咧有4方面咧，我哋可以嚟到去思想嘅。非常好咁樣咧，等我一路慢慢出嚟咁第一方面就係話呢個猶大咧提醒當時嘅信徒，同埋我哋今日嘅信徒。因為今日我哋讀呢本書嘅時候，我哋知道神透過佢哋要講咩說話係嘛。咁第一方面就係話在至聖在至聖嘅真道上造就自己。至聖嘅真道上咩至聖真道上首先我哋嚟到睇睇我哋所信呢位神，佢係一位咩嘅神係一位聖潔嘅神嚟嘅。所以佢講嘅說話，神嘅話語咧係聖潔嘅話語，係嚟到幫助我哋學習聖潔。咁咩叫聖潔咧聖潔你可以用嚟一個嘅了解，就係分別為聖原來神咧要將我哋從呢個嘅外邦人，從嗰啲嘅拜偶像、拜假神嘅人咧，分別出嚟，成為佢嘅子民，成為佢嘅國民所以呢個就係分別為聖所以佢嘅說話咧就係嚟到幫助我哋分別為聖。所以今日你睇見咧係神嘅話語嗰個寶貴，所以你要認識神嘅話先得嘅。咁神點樣幫我哋分別為聖咧？所以猶太人以色列人喺呢個舊約嘅歷史裏邊，我哋睇見神定係好多咩律例啦、典章啦，要佢哋做咩叫佢哋唔好做咩係嘛？神定係好多嘅規矩嚟到幫助佢哋咩咧？認識神，能夠分別為聖唔好同嗰啲異邦人、外族人咧係撈埋一齊。因為好多時候異族係點嗰啲唔認識嘅人咧，佢哋拜偶像啦，又獻祭，將嗰啲兒女咧當祭牲嚟到獻俾佢哋嘅神啦。佢哋咧就好多嘅淫亂啦，總之就唔討神嘅喜悅。所以神話你唔好學習嗰啲外邦人，你要分別出嚟。喺曠野嘅時候有迦南7族嘛，嗰啲都係非常嘅係拜偶像嘅人嚟嘅。所以神你唔好同佢哋撈埋一齊你要劃清界線，你要敬畏上帝，嚟到遵行神嘅俾你嘅律例同埋典章，咁你就得到祝福啦。咁所以今日咧，同樣我哋要認識神嘅說話，以致我哋能夠分別為聖。因為今日呢個世界咧會灌輸好多嘅唔正確嘅思想啦，唔正確嘅道德觀啦，唔正確嘅價值觀啦，嚟到搞亂咗我哋跟隨神嘅。所以我哋咧要必須從神嘅話語裏邊咧，要得到一個正確嘅態度。咁啊，當然咧，神嘅話語咧，佢哋今年咧特別咧係推動全年嘅讀經計劃。咁咧，藉住咧你可以話咧係瀟灑走一回聖經，好唔好？
咁咧有啲人已經走咗半年，差唔多而家都差唔多5個月啦嘛。咁咧將成本聖經能夠讀一次，快讀一次，咁加上咩啊？我哋又背誦神嘅話喎，咪淨係單單讀。有時讀咧叫做水鴨過背都唔知唔記得咗咩嚟嘅。但係你能夠背誦一啲嘅聖經咧，就能夠咧係心裏邊嚟到係有一啲嘅神嘅話語，常常會走出嚟嘅喎。你試下背下聖經啊！當你去到一啲關口啊，一啲嘅或者係問題啊，甚至危難嘅時候，有時神嘅話語就走出嚟，嚟到幫你嚟到去面對，幫你嚟到去經歷過嘅。好可惜，美國本嚟一個咧係敬畏上帝嘅國家嚇，喺200幾年前嚇，咁好多時佢哋嘅公校早幾廿年前喺公校嗰度咧，佢哋係有呢個十誡同埋容許祈禱嘅喎。咁但係咧就因為政策嘅改變咧，所以喺公校裏邊將十誡咧就攞走，唔好擺嗰啲嘢啦嚇，嗰啲咧係可能係當時嘅政權嘅人咧認為冇益處啦，係嘛？但係你發覺當十誡被移走嘅時候，喺呢個嘅學校裏邊咧就出咗好多問題特別我哋成日聽見咩校園槍擊案嗰啲人咧濫殺無辜有好多嘅問題嚟到出現。所以因為冇咗神嘅説話喺佢哋嘅當中嘅時候，人就叫任意而為啦。咁同樣咧，如果我哋知道神嘅説話嘅時候，我哋就可以防備異端啦。正係當時猶大嘅提醒啊嘛。你哋要知道神嘅説話咧，你就知道咩異端。今日呢個世界裏邊咧，有正牌貨，但係亦有 A 貨係嘛？好多時候我都提到話，你去 Canal 街嘅時候，你就會買到好多 A 貨噶啦。嗰啲好似喎好似嗰啲正貨喎咩手袋係嘛？咩 LV 手袋係嘛？做到真係好似一模一樣甚至你覺得可能佢仲好過啲正牌貨咁但係咧始終係質地有啲唔同嘅係嘛？咁所以你要驗明正身究竟邊啲係真，邊啲係假？因為因為魔鬼撒旦亦好識得去利用好多嘅偽裝係嘛？你以為佢係真嘅，嚟到蒙蔽我哋嘅。咁比較咧係容易比較多出現嘅咧，就係喺呢個嘅紐約裏邊咧，你又有見到啲叫耶和華見證人啦，摩門教啦，或者係東方閃電另外一個名稱叫神全能神教咁你睇見呢幾個嘅信仰，呢幾個嘅叫異端咧，係喺呢個紐約裏邊幾活動下嘅。所以大家要留意你知道佢哋嘅信仰，起碼你要知道自己信咩嘅，所以咧你就可以嚟到鑑別啦，係嘛？所以你可能鑑別好多嘅異端，好多時候咧佢哋唔相信耶穌係真神好多時候，同埋咧佢哋會用第二本書嚟到凌駕或者平排聖經嘅咁所以你要留意咯。咁另外咧仲係佢哋要靠功德你要做幾多做呢啲做嗰啲啦，咁你先至有資格可能會上天堂。咁你即係你會發覺咧，咦有呢啲咁嘅即係問題出現嘅，咁你就了解到話呢個即係呢個都唔係正牌貨嚟噶，咁你要小心啦。咁所以咧呢個猶大咧嚟到教導我哋必須咧喺呢個嘅變幻莫測嘅世界裏邊咧，我哋需要嚟到裝備自己，就喺至聖嘅真道上去造就今日咧如果你話我都係對聖經唔係認識好多，咁重新立志嚟到讀聖經咯，重新立志嚟到去多啲親近神啦，係嘛？咁幫助我哋咧能夠有好嘅嗰個根基，好嘅根基，免得我哋會隨風而流咁講完第一方面咧，我哋就睇第二方面咯。喺呢個嘅20節後邊嗰度就講到話，在聖靈裏禱告。咩係在聖靈裏禱告咧？首先我哋嚟到了解，我哋所信嘅信仰係相信有三位一體嘅神。咁有好多時候你要解釋三位一體咧，係相當唔容易，係呢個個神嘅奧秘嚟嘅。聖父、聖子、聖靈三位一體嘅神。咁你話從邊度而嚟聖經有冇咁大隻咁樣講話神是三位一體的？咁冇。不過咧，你可以從阿保羅佢嘅書信嗰度咧，常常睇到佢嘅祝福嘅話語咧，佢就會咁樣講。同時我哋成日祝福你都聽到我咁講係嘛？咩願主耶穌基督嘅恩惠、天父嘅慈愛、聖靈嘅交通感動，常與眾弟兄姊妹同在，從今時直到永遠。即係佢會將呢個三位一體嘅神聖父、聖子、聖靈咧嚟到提點出嚟嘅。所以我哋嘅信仰咧就係
相信呢位神係三位一體嘅。同樣喺《使徒行傳》裏邊我睇見咧聖靈點樣帶領嗰啲門徒嗰啲使徒咧嚟到去傳福音好多時你提到有聖靈。不過我哋發現今日咧，我哋喺我哋嘅禱告裏邊咧，都係較為少嚟到向聖靈禱告嘅，係嘛？我哋好多時會點天父、主耶穌我哋會好通常係咁樣祈禱，係嘛？但係我哋較為少咧，就話親愛嘅聖靈向聖靈嚟到禱告，係嘛？咁聖靈係咩咧？同樣聖靈咧喺我哋嘅信仰裏邊咧，聖靈就係重申我哋原來喺我哋嘅信耶穌嗰一刻嗰度咧，佢係好大嘅工作噶。佢嚟到感動人為罪為義咧嚟到去願意咧嚟到去信靠耶穌。所以聖靈喺我哋嘅重生，即係我哋信耶穌嗰刻咧，佢嘅工作係非常嘅大嘅。當我哋接受聖靈嘅感動嘅時候，我哋就會認識上帝。當我哋唔相信，我哋唔被聖靈感動嘅時候，我哋又仍然喺一個嘅魔鬼撒旦嗰種嘅蒙蔽嘅當中。當然有聖靈咧，反過嚟說，仲有咩有邪靈。我哋相信呢個世界有邪靈咧？有邪靈嘅，因為從聖經裏面你要睇到咧，邪靈嘅工作都非常多嘅。但係當耶穌一到嘅時候，邪靈就要收聲啦，邪靈就要走人啦，邪靈就唔敢嚟到做嘢噶啦。所以睇見，如果你要選擇信邊個嘅話，當然要信聖靈啦，信神啦，唔係信呢個魔鬼撒旦嗰個掌控中嗰啲嘅邪靈啦，係嘛？咁所以你會分別嘅。今日咧喺呢個世界裏面，邪靈嘅工作都係仍然係唔少嘅。佢藉住咩藉住好多嘅拜偶像啦，好似我哋中華好多嘅民間嘅宗教嘅偶像咧，藉住咩通靈係嘛？咩問米占卜呢啲呢啲都係邪靈嘅工作嚟嘅。因為咧好多人咧好希望知道未來嘅事係嘛？我哋都好希望將來會發生咩事，咁我可以部署一下，可以準備一下啊嘛。咁所以咧魔鬼撒旦就利用呢啲嘅媒介嚟到去牢籠人心。以為咧係其實你知道將來係咪一定好咧？知道下一刻會發生咩事係咪好咧？唔一定嘅喎，唔一定嘅喎。咁所以但係邪靈嘅工作咧係透過呢一啲嘅媒介係嘛？或者係問米占卜我哋喺呢個哥倫布公園嗰度咧都係以前好多，而家唔知仲有冇一檔一檔嗰啲婆仔咁擺個檔攤喺度咧，你行過咧有好多人咧走去問下前程算下命咁樣係嘛？呢啲都係媒介，呢啲係靈界嗰個嘅爭戰嚟嘅喎，我哋要小心，我哋唔好俾佢迷惑因為咧佢可以透過呢啲嘅你相信靈界嘅嘢咧，因為佢都有啲嘅能力嘅喎，魔鬼撒旦有啲能力嘅喎，但係當然佢嘅能力係唔夠上帝大，唔夠神大嘅，神係掌管一切嘅，所以我哋要小心我哋唔好被呢個嘅邪靈嚟到去掌管我哋嘅生命，我哋要相信神，我哋要讓聖靈嚟到掌管我哋。我哋再深入到去睇咧，喺聖靈裏邊喺聖靈裏邊禱告又係咩回事咧？首先我哋知道咧，原來聖靈常常都為我哋禱告嘅喎。佢用說不出嚟嘅嘆息係嘛？聖經講到說不出嚟嘅嘆息為我哋祈禱。我諗嘆息，如果我哋中國去理解嘆息呢個事咧，好多時就諗到好似你阿爸你阿媽咁，即係如果我哋做得唔啱，行差踏錯嘅時候，佢就咁個仔又出去出邊咧，就係做啲咁嘅壞事即係有辱家門啦。咁即係佢有時都管唔到，或者想管都管唔到，就唯有係嘆息。所以有時當我哋犯罪，我哋遠離神嘅時候，聖靈為我哋嚟到嘆息為我哋嚟到去用佢嘅嘆息嚟到為我哋祈禱，希望我哋可以回轉所以聖靈咧，當我諗到呢樣嘢嘅時候，就諗到聖靈嘅愛。好多時候我哋都會知道天父愛我哋，耶穌愛我哋係嘛？我比較少啲去諗聖靈點樣愛我哋咧。原來聖靈好愛我哋噶，佢為我哋咧嘅人生嘅路上，我哋點樣跟從神嘅呢啲嘅事咧，佢好緊張好多甚至用嘆息嚟到為我哋祈禱，希望我哋回轉嚟到咧係跟從神。所以聖靈好愛我哋，所以我哋要讚美佢，我哋要感謝佢。不過聖靈有陣時咧，就有啲嘅宗派咧，就將佢極端化咗。佢哋乜都講聖靈，乜都話，就將聖靈咧係推到即係最高位，就反為咧就係聖父聖子咧就少提及
咁呢樣嘢又唔合聖經嘅真理嚇。所以咧，我哋聖靈係三位一體嘅神，所以我哋咧係同樣嘅尊重，佢哋係同等嘅同榮嘅啊。所以喺聖靈裏邊嘅禱告嘅意思就係咩咧？就係順服聖靈，順服聖靈，順服聖靈需要放低自己嘅。你有冇發覺你嘅祈禱咧？其實你都好正確嘅。你覺得你祈禱得好，話係咪呢啲事都係神嘅國度啊？為我嘅需要都好正確啊！為我喺呢個嘅位置上面，好多時候你都以為我哋會覺得我哋自己嘅祈禱係好啱嘅。但係有好多時候我哋會發覺，當嗰個事情嘅發展唔合我哋嘅意思嘅時候咧，我哋心裏邊咧會有一種嘅點講啊？一種嘅埋怨，或者一種咧話神點解唔聽祈禱啊？嘛，最多人講就話神你點解唔聽我祈禱啊？係嘛？當你發覺有咁樣嘅情況嘅時候，我哋要細心諗一諗，會唔會係我哋嘅以自我為中心嘅禱告咧？如果真正喺聖靈裏邊嘅禱告就係願意順服聖靈，放低自己，讓神自己掌王權，居首位。我哋睇見耶穌基督嘅順服喺客西馬尼園嘅時候係嘛？佢要走上呢條苦杯嘅路。要接受呢個苦杯嘅時候，其實佢都會出聲係嘛？佢話咧，如果可以攞走呢個苦杯就好啦，可唔可以咧？即係攞走就好啦。但係咩咧？但係咧就係只係你嘅旨意係嘛？佢要順服上帝嘅旨意，而唔係佢自己嘅意思。所以喺聖靈裏邊嘅禱告，即係話我哋要順服神嘅引導同埋帶領，唔係我哋自己嘅旨意。喺伊甸園裏邊，我哋睇見人類嘅始祖亞當同埋夏娃嘅失敗，係嘛？佢哋嘅失敗，因為佢哋唔聽神嘅說話，佢哋體貼自己嘅情慾睇見哇，園中嗰棵分別是我樹上嘅果子好正眼金金睇住啦，魔鬼撒旦藉住條蛇嚟到引誘佢哋啦，結果佢哋就失敗咗啦，佢哋就唔聽神嘅話，因為佢哋體貼自己嘅意思啊嘛。咁但係耶穌基督幫我哋挽回，成為我哋嘅挽回祭耶穌嘅順服，讓我哋咧能夠係得蒙呢個神為我哋預備嘅救恩。耶穌一次過嘅死，能夠成就呢個永恆呢個救恩。所以聖靈裏邊嘅禱告就係順服聖靈嘅帶領，放低自己。第三方面喺21節咁樣講，佢話保守自己常在神的愛中。點樣保守自己喺神嘅愛中啊？咁呢度特別有一個字好緊要咧，就係保守啦，同埋愛啦，係嘛？呢兩個字都好緊要啦。好多時候點樣保守自己喺神嘅愛中咧，就講到一種叫咩啊？關係啦，一種嘅關係。情人嘅關係大家都可以明白嘅，係嘛？一對嘅情人，男女雙方點樣嚟到保持一定嘅關係，以至一步一步可以走向呢個婚姻嘅路咧？咁當然咧就係好多時候你都會你都做過情人啦，即係意思你同你嘅配偶未結婚之前，你點樣嚟到互相嘅嚟到去 keep 住保持嗰個關係咧？好多時送下禮物啦，係嘛？寫下情信啦，係嘛？打多啲電話啦。當你喺呢種嘅關係嚟到去維持得越嚟越好嘅時候，就進而到一個嘅結婚嘅呢一步啦，係嘛？你會盡你嘅努力因為你喜歡對方想同對方咧一生一世嘅話咧，你就會用盡你嘅方法，用盡你嘅表達嚟到去將呢段嘅關係咧係嚟到去爭取，嚟到去進步，嚟到去發展，以至咧能夠走向人生嘅一個嘅婚姻嘅路。咁當你結咗婚嘅時候，你又點樣嚟到去保持一個夫婦嘅關係咧？你點樣嚟到保持咧？夫婦嘅關係好多時候啦，喺我哋結婚嘅起初嘅時候都係當然咧可以用好多嘅用説話啦，用行動啦，用禮物啦，咁都係嚟到去表達大家之間嘅嗰種嘅關係嘅愛嘅表達係嘛？咁但係咧當日子長咗落嚟嘅時候，你會發覺好容易會淡㗎喎，即係嗰啲咧再唔係一啲嘅，有時你都唔記得咗添㗎啦。譬如好多時我哋都唔記得
太太幾時生日啊？呢個先生幾時生日？有時我哋都唔記得咗嘅。過時過節，有時本來以前會送禮物嘅，但係有時又忽略咗喎。所以嗰啲嘅關係咧，慢慢咧就係唔係咁容易去保持嘅喎。咁當我哋去到一個嘅幾十年夫妻係嘛？咁你點樣繼續嚟到保持呢段嘅關係咧？我相信有啲嘅共同嘅理想。起初咧係一種叫共同嘅語言啊嘛，有共同嘅語言就好溝通啦，係嘛？大家咧可以互相嘅明白對方咧。但係慢慢咧去到一個地步，可能要去另一個層面咯，就係有共同嘅理想。因為有共同嘅理想嘅時候咧，你就會有共同嘅語言啦。咁你話我咁你同阿師母有咩共同理想啊？係啊，我哋真係有啲共同理想咯。就係咧，我哋早2年前咧就開咗一個嘅聖經嘅網站喺呢個油管嗰度啊。咁咧呢個咧其實都係為預備我哋喺嗰個退休一齊嚟到去做一件事嚟嘅，就係咧錄製一啲嘅聖經嘅書卷讓嗰啲嘅讓嗰啲基督徒又好或者慕道嘅朋友能夠聽特別嗰啲年長嘅人士，你知而家咧眼又矇耳又聾耳就唔聾好啲，眼又矇啊，所以你咧叫佢睇咧係唔容易嘅，不過聽咧就仲係可以係嘛，一開咗就可以聽係嘛。咁所以咧，我哋就錄製咗好多呢啲嘅聖經嘅書卷咁呢個就係我哋共同理想嚟噶當我哋咧係進入退休嘅時候，一齊咧，我哋嘅話語，我哋嗰啲嘅溝通咧，好多時候就會同喺呢方面啦。因為有共同嘅理想，我哋就會傾今日呢卷書錄成點咧？我哋有冇咩地方要即係改善一下咧？今日呢卷書係咪好多人聽咧？如果冇人聽，我哋要檢討一下，即係之類咁樣。我哋有一啲共同嘅理想。我啲喺溝通上面咧，我就多咗呢嗰啲嘅説話。我相信對夫妻咧，到幾十年嘅夫妻嘅時候咧，你就會好少再講太多嗰啲咩即係嗰啲嘅咩情情塔塔嘅説話，會比較少噶啦。因為大家都咁熟啦嘛，係嘛？即係嗰啲嘅説話咧，就會唔會太多噶啦？唔會話冇，都會有。但係咧，更加嘅嚟到要發展到咧有共同嘅理想。咁你話唔係個個都可以你開個網站咁樣讀聖經嘅啫，咁有第二啲嘅理想嘛？有啊，你哋都可以有第二啲嘅理想，可能全方位嘅理想啦，係嘛？你哋點樣喺晚年嘅日子裏邊長遠嘅日子裏邊點解一齊嚟到做一啲嘅方面工作，可以談論下呢啲事情啊？又或者係做一啲嘅關顧人嘅一啲嘅合作啦？有兩夫婦教會邊度咧有啲嘅弟兄姊妹嘅需要俾多啲嘅關心佢哋啊，可能呢個係你嘅理想都唔定嚇，咁個人都有唔同嘅。我哋求神嚟到幫助我哋。同樣，除咗情人或者夫婦，更加重要嘅就係神嚟到話俾佢聽，我哋要保守我哋喺神嘅愛中喎。點解喺神嘅愛中咧？如果你睇舊嘅先知何西亞書嘅時候咧，你要發覺咧，哇！神嘅愛真係何等嘅長闊高深啊！神居然命令嗰個先知，叫個先知你要娶個淫婦做老婆，哇！真係好唔容易係嘛？娶個淫婦做老婆嗰個淫婦仲有人哋嘅細佬哥喎，哇！咁你真係好難頂喎。但係何西亞先知順服，真係照神嘅話去做喎。其實神咧係透過呢個嘅婚姻咧嚟到反映一件咩事咧？就係佢同以色列人之間嗰種嘅關係，因為以色列人背叛佢啊嘛，嚟到靠近其他嘅國家埃及或者咩。即係唔去依靠神喎，所以令到神咧係好傷心所以神要透過一段咁樣嘅婚姻咧，你要話俾佢聽，縱然你係咁樣，我仍然係愛你仍然係接納你呢個就顯明神嗰個愛，所以神嘅愛係長闊高深嘅。咁我哋點樣可以保守常在神嘅愛中咧？其實就係親近神，就係你要同神建立一個密切嘅關係。我唔知你點樣嚟到神建立一個密切嘅關係，當然咧可以透過讀聖經啦、祈禱啦、參加教會嘅聚會啦、嚟到去同弟兄姊妹有溝通啦、你可以上網聽多啲嘅屬靈嘅講章啦呢啲都係一啲嘅可以建立你同神嘅關係以至咧能夠保守你自己喺神嘅愛中。當然更加重要嘅就係你願意嚟到聽神嘅話冇得罪神係嘛？因為神咧設立呢個律例典章誡命其實都係保護我哋喺佢嘅愛中嘅。好多時候你發覺咧，當你咧離開咗神嗰個保護嗰啲嘅誡命嘅時候咧，你就會發覺出咗好多問題嘅。
其實神定咁多誡命，好多人就話：哎呀，乜咁多束縛㗎係嘛？啊，咁我冇晒自由係嘛？其實唔係嘅，其實神定呢啲誡命、律例典章，係讓人嚟到享受真正嘅自由啊！所以話喺真理裏邊得到自由啊嘛。神話唔好殺人，你話我唔中意啊，我要殺人，你試下殺人啦，你會點咧係嘛？你走去殺人咧，你從地上受到制裁，你嘅心靈受到制裁。你殺咗個人，你自己夜晚唔會發惡夢啊？你會發惡夢噶。就算你冇俾人捉到嘅話咧，啊，就算佢哋可能要逃亡係嘛？你諗下嗰啲生活係幾咁嘅可怕嘅。所以如果你聽神話喺神嘅愛中，聽神嘅誡命嘅時候，其實就係一種被神保護你嘅啊。所以我哋需要嚟到去親近神，聽神嘅說話。最後一點啦。有一點喺廿一節咧後半節嗰度講到，我哋要仰望我哋主耶穌基督嘅憐憫，直到永生啊！呢個一個好特別嘅字就係講到憐憫啊。點樣仰望耶穌基督嘅憐憫？其實憐憫咧，我哋睇英文嘅時候咧就叫做 mercy 係嘛？憐憫啊 mercy。原來神喺我哋人生裏邊有已經係好憐憫我哋噶啦。特別當我哋未認識神嘅時候我哋好多時候會遇到唔同嘅危難嘅。如果嗰個時候我哋喺呢個世界上消失嘅話咧，嗰個後果真係不堪設想。喺我人生未信耶穌嘅時候咧，我有至少3次危難嘅，3次危難。第一次咧，我記得咧就係喺呢一個嘅喺呢一個香港嘅一個泳池嗰度爭啲浸死嗰個泳池咧喺九龍，大家知道九龍嗰邊嚇。咁九龍嗰邊嗰個泳池咧就有啲地方咧，其實咧兩個岸邊距離好近嘅咁我當時咧就唔識游水，不過我識得一招叫閉氣泳法，閉氣即係一口氣嘅啫。如果個口氣冇咗咧，就死緊㗎啦。咁我話：咁近啊，2步啫嘛，游到去啦，就唔怕死。咁喺度搏命游，咁游，哇！真係唔夠氣喎！一唔夠氣嘅人係點啊？就沉㗎啦。哇！咁我真係嗰時好驚喎。咁驚起嚟咧，就隻手啦，係咁摸，希望揾到啲可以揾到啲靠山啦，係嘛？希望其實離開個岸好近㗎啦，離開個岸咧可能咧係1尺嘅啫，但係咧你喺個水度你睇乜都睇唔清楚嘛。咁搏命搲咁就神就搲到一樣嘢喎，有一個人嘅背脊，哇！俾我搲到個背脊，哎呀得救啦係嘛？咁可以咧上岸。即係諗下，如果嗰時即係搲唔到嘅話咧，就沉咗落去咧會窒息㗎嘛，會即係浸死㗎啦。咁呢個第一次危難。第二次咧嗰次就唔係算危難，但係嗰次可以好危嘅，就係移民搭飛機嚟美國嘅時候，咁喺呢一個嘅大西洋嘅上空遇到嗰啲嘅暗流好傾盆大雨咁嗰個飛機咧，即係你都試過氣流一上一落，一上一落嗰個心係點跳出嚟嘅真係你有冇坐過飛機係咁好驚㗎嘛，即係即刻祈禱我睇見佢周圍嗰啲人都好似喺度祈禱咁樣咁喺度祈禱啦，求佢哋嘅神啦好似阿保羅咁樣坐嗰條船咁啲人個個唔係，好似呢個係呢個約拿咁求自己嘅神係嘛，即係好似哇好驚嘅喎，即係用乜意即係出事㗎嘛，坐飛機係嘛？咁呢個第二次係危機啦，唔算係危難啦係嘛？咁第三次咧第三次喺邊度咧？一時都唔記得咗。總之就人生起碼有3次嘅危難嘅。但係神嘅憐憫，如果嗰陣時咧我係離開呢個世界嘅話咧，哇！真係嗰個後果不堪設想。所以神自己嘅憐憫，所以呢個英文叫 mercy。人生我哋都會遇到好多嘅問題，好多嘅困難，好容易咧我哋人生年紀咧漸長嘅時候咧，好容易遇到嘅問題咧就係疾病嘅每個人都會病嘅喎，有啲係小病就無傷大雅係嘛？增加抵抗力咁樣都 OK 嘅，但係有啲嘅大病咧，係令到個人咧完全咧係失去體力啦、精神啦，咩都唔想做，即係好似喺度等咩咁係嘛？嗱喺我哋嘅基督教嘅圈子裏邊有一位嘅姊妹咧，大家都好熟悉叫做蔡蘇娟。蔡蘇娟姊妹喺人生嘅裏邊咧，好多年咧係遇到一個好大嘅問題，就係佢患咗一啲嘅嚴重嘅疾病。就係咧，佢嘅眼咧好怕光嘅，好可能醫生診斷咧話佢受好似俾啲瘧疾，可能啲蚊咩咬到之類咧，以致咧佢唔能夠好似一個正常人咁樣嚟到生活，所以佢屋企咧佢屋企嘅裏邊咧全部落晒窗簾㗎，
黑掹掹咁嘅，即係佢好怕光啊嘛。咁你發覺一個人咧喺咁樣嘅情況之下，係咪覺得哇，好似做人仲為乜好咧？係嘛？啊，有咩意思咧？成日喺個暗室嗰度啊，所以叫做暗室之後，有咩意思咧？好似咩都做唔到咁樣啊！咁但係神有佢嘅意思嘅喎嚇，因為佢咁樣嘅緣故，佢就親近神啊，佢仰望神，神憐憫佢啊，神為佢咧預備好多機會啊！啊，有好多達官貴人啊，咩平民百姓啊，咁你走去探望佢喎。有啲人仲帶住即係好似咧係，哎呀，佢咁慘係嘛，即係安慰下佢啦，啊嚟到睇下有咩幫助下佢咧。啊，誰不知咧，好多人去到嘅時候，反為調轉過頭嚟咧，係俾佢安慰，俾佢嚟到鼓勵啊。因為佢咁嘅情況，佢能夠心裏邊仲係有力量啊。原來咧，雖然身體係唔係咁好，咁但係佢個心咧，佢個心靈咧係有力量嘅。所以佢可以安慰別人啊，喺患難中仍然可以安慰啊，鼓勵別人。好多人因為佢緣故信咗耶穌，好多人因為佢緣故得到鼓勵。咁所以咧，我哋藉住呢個蔡蘇娟嘅佢嘅呢個嘅人生嘅經歷咧，可以明白得到，原來喺我哋人生嘅危難嘅當中，有神嘅憐憫。如果唔係咧，我哋就冇辦法嚟到認識神，得着呢個嘅救恩。縱然我哋人生有苦難，信咗耶穌之後有好多唔同嘅苦難，但係神仍然喺我哋前邊係為我哋預備咗盼望，直到永生。有一日我哋都會面對我哋愛我哋嘅主，有一日我哋向往，我哋所向往就係嗰個嘅更美嘅家鄉。我都諗到咧，當我哋咧晚年嘅日子嘅時候咧，最唔容易過嘅就係瞓喺張床度，又唔走得喎，係嘛？即係又唔落得床。好多時候最後嗰幾年究竟點樣過咧？我哋真係唔敢想像，係嘛？即係我哋人最唔容易過嘅日子，所以好多時候我哋快啲話神啊，你真係快啲就接佢，唔好俾我捱啊！但係現今嗰啲嘅藥物係嘛，非常好啊，都係要幫一個人咧係就算你有咩疾病一路拖啊，俾啲唔同嘅藥你係嘛，一路你可以咧捱10年8年都得㗎。咁但係其實嗰啲嘅日子咧都唔係容易過㗎。嗰啲日子咧，如果瞓喺張床度喐都唔喐，你寧願瞓喺張床嗰度10年好啊，定係早啲翻去天家啦？但係你又唔走得㗎喎。咁唯有我哋可以希望嘅就係仰望主耶穌基督嘅憐憫。神有佢嘅憐憫，縱然我哋去到呢啲嘅位，去到呢個日子咧，我哋仍然咧心裏邊咧仰望我哋呢位救主，因為佢為我哋預備咗一個永恆嘅家鄉，係一個更美嘅家鄉啊！佢願意咧喺嗰個家鄉嗰度可以同我哋永遠嘅喺埋一齊，嚟到去共度永恆。呢個係我哋嘅盼望。求神幫助我哋呢4部曲咧，係有一啲嘅提醒係嘛？我哋要喺至聖嘅真路上造就自己，喺聖靈裏禱告，保守自己常在神嘅愛中，仰望我哋主耶穌基督嘅憐憫，直到永生。求神幫助我哋一齊低頭禱告啊！愛我哋嘅主，親愛嘅聖靈，親愛嘅天父主耶穌，我哋滿心感謝讚美你，係因為你嘅慈愛，你嘅憐憫啊，讓我哋能夠今日成為一個嘅何等樣嘅人。我哋有屬靈嘅盼望，我哋有永恆嘅盼望。求你幫助我哋面對呢個嘅世代，呢個嘅敗壞彎曲嘅世代，能夠靠住認識你、跟隨你、信靠你啊，與你同行，使到我哋能夠站立得穩，亦可以咧係幫助我哋周圍身邊嘅人嚟到去認識你，幫助我哋嚟到去仰望你。無論我哋喺咩嘅光景嗰度，喺咩嘅淒涼嘅境況裏邊，但係因為你係我哋嘅盼望，你為我哋預備咗更美嘅家鄉，以致我哋能夠憑信心嚟到走完呢條人生嘅路，可以嚟到與主同在，好得無比。我哋讚美感謝你，祈禱奉主耶穌基督嘅名字祈求，阿門。